好，大家好 Harry 啊，咁啊好開心。呢個星期係復活節，咁啊同屋企人咧一齊去咗呢個千葉日本有旅行嘅時間。咁啊，琴日同一啲朋友去傾開喺信仰嘅分享啦，都有個幾有趣嘅諗法。喺呢度一經過咧，就見到日本好多地方都揾到嘅鳥居即係佢哋當地拜嘅神嘅概念。咁喺信仰上面咧，我哋成日都遇到一個問題，就係好多朋友咧都會去諗下，聖經係咪真嘅咧？跟住又會喺信仰度好多考量邊個我哋叫釋經嘅學者啦，或者解嘢係咪真實？咁其實有冇其他嘅諗法去睇我哋呢個信仰係同其他人唔一樣？或者有冇啲方法或者一個思考嘅模式係你選擇呢個信仰去信咧？咁我講一個朋友嘅見證咧，可能就會幫到大家咧有呢個體會。咁認識個朋友啦，佢本身咧就好中意研究唔同嘅經文嘅，即係你講嘅咩佛經啊、金剛經啊呢類型經文咧，佢都會好熟悉嘅。咁佢本身都係工作嘅原因啦，佢係作曲嘅。咁佢就所以覺得呢啲經文咧，其實幫到佢寫作係喺中國嘅或者叫廣東話嘅詞咧係好好嘅。咁但係喺佢嘅世界咧，就面對一個狀態，就係有一日佢女朋友俾佢挑戰佢，你咩經都睇，你有冇興趣睇下聖經啊？咁佢就接受咗你挑戰啦。咁佢女朋友好聰明喎，咁就俾本聖經俾佢睇。咁本聖經咧，最主要咧就同一般聖經係有啲唔同。點解唔同啊？佢一本好厚嘅聖經，側邊咧有晒啲釋經嘅內容嘅。簡單嚟講咧，你只要睇呢本聖經咧，你就會知道晒大約咧成個聖經嘅解經同埋當時嘅情景係點樣樣。咁呢個朋友佢本身佢就好串咁樣講，喂，佛經咁悶，我都睇到啦，咁深嘅中文字我得，聖經有咩難度咧？咁佢就攞咗本充滿解經嘅聖經嚟睇啦。咁好開心，佢睇聖經咧就睇到廢寢忘餐啊！一睇咧就連續睇咗4日，咁4日4夜係啦。哇，後面嘅背景好靚，俾大家望下先。OK。咁睇4日4夜咧，咁一個去到一個日頭嘅中午啦 ，OK， 咁佢就睇晒成個舊約啦，去到4福音書。咁去到中午咧，一個陽光普照嘅時候，佢一冚埋本聖經咧，就不斷係咁喊，因為佢喺成個經文嘅參考經歷到乜嘢？佢冇諗過呢個世界咧有一個信仰咧嘅神係咁愛我哋，愛人愛到咧係犧牲自己嘅兒子即係耶穌啦。或者我哋叫耶穌都係我哋嘅神之一嘅位格，愛我哋咧，令到自己都犧牲埋自己條命。咁佢一冚埋本聖經，睇完4福音咧，就喺度不斷喊，不斷流眼淚。佢俾呢個聖經當中嘅表達去感動咗。咁我同呢個朋友去傾開咁你唔覺得聖經有機會假嘅咩？即係好直接問佢呢個問題，因為都係人寫啫嘛，可能錯噶。佢竟然個答案咧，我係冇諗過，但係亦都係好 convincing咧。原來有人會用呢個角度去選擇信仰嘅。佢話就算係假嘅，哇，好勁啊！我都選擇一個咁愛我嘅神，愛我愛到咧為我去死，為我犧牲一切嘅神，亦都可以咧讓我稱呼佢做天父爸爸嘅神。哇，幾勁啊！呢種嘅力量 ，OK。咁所以咧，當呢種嘅諗法出現咗咧，佢就不斷去經歷咧天父俾佢愛同埋俾佢祝福。咁令到佢覺得呢個基督嘅信仰咧，同一般其他嘅宗教咧有個好大嘅分別。呢個就係佢嘅故事啦。所以當你開始有興趣，想了解多啲基督教信仰，想了解多啲，你就要去睇聖經。聖經你用咩角度去睇啊？你要當一本係情書嘅角度，係一本講述咧天父點樣去愛佢所愛嘅兒子，即係你係啦。佢想感動你，俾佢知道佢點愛你。唔係講道德，亦都唔係講所謂嘅理由，就係講不論對錯嘅愛。嗱，你用呢個角度去睇聖經咧，一定會睇到咧另一番嘅韻味。希望今日呢個短短5分鐘分享，祝福到你，讓你咧去用另一個角度咧去嘗試思考咧，我哋嘅信仰係不一樣。我哋有愛我哋天父，愛我哋愛到要死。OK， 記住 like subscribe channel，下次再同你分享，拜拜。